邊一個富山唔知咩，佢就咁搞日本高月咁樣。係啊，一定要咁樣。我想話咧，不如我講嗰啲名模嗰啲嗰個英國唔知使唔使千零蚊咧？乜嘢啊？我老闆四叉嘢啊！哇，唔誇張，即係敷啊！係啊，你見到我打嘢咧，一打就3000啊，最平嗰啲。我見好輕型嘅啫喎。我見阿 Raven 嗰個好輕型，好似冇乜嘢。嗰套嘢貴㗎，嗰套嘢平嘅都要，嗰套嘢平嘅都要3000。咩啊？但係你都要講咗下啲到嗰啲佢真係金屬做嘅喎。佢嗰啲木嘅係真金屬。係啊。咁但係唔係幾開通㗎？第一個開通即係印到啲佢。我覺得係都係安全嘅，但係就係用翻電腦咯，咁就之前我就 I T 有好勁嘅，但係佢後咧好少做嗰班人，跟住我都係。唔係咁本身呢件事就係。呢件事就係我睇咗成班好熟嗰班人，即係唔好啦，我哋想對手做冇乜嘢有熟，咁係咩樣？因為你睇另外啲嘢。你上 I T 你睇佢哋成班影相好熟嘅嗰班，即係冇咧。假㗎。